半年前咧就拍過一啲片係關於整沙兜嘅，咁當時咧我就跟英國 Baby Jack 嗰個方法去做，相當成功嘅。但係後來就發現咧，可能佢嗰個 approach 較為適合英國天氣，香港天氣就可能熱咗啲，所以咧用佢個方法做咧，我就發覺都容易係有 overproof， 即係有時啦失手咧就會嗰份 spring 冇咁 strong。咁所以後來咧我就一路慢慢試，慢慢改，咁最後咧我就改咗一啲自己嘅 timing 啦，大同小異啦，都係跟佢個方法，只不過就啲 timing 有少少唔同，咁 stretch and fold 就次數多啲，咁每次做嘅情況有少少唔同啦。咁就後來發覺呢個就較為適合香港嘅天氣，亦都每次做出嚟嘅效果相當之唔錯。咁於是乎我就用呢個方法。咁再之後我都拍過啲片，譬如有加啲湯種啊咁去試啦。咁拍湯種條片裏邊亦都有講下點樣做，同時間做一個普通嘅沙兜去做啲比較咯。咁後來諗下，不如就拍翻一段片係純粹我而家最新做沙兜嘅方法。咁啊比較清楚啲啦，咁可能即係你睇呢個片咧，就唔使跳嚟跳去，又 refresh 翻以前嗰啲係點啦。咁就呢個片就會睇晒我而家最新做嗰次沙兜由頭到尾做一次嘅方法。咁個片比較長啲，咁但係就會比較詳盡啲。咁亦都係 reflect 我而家最新嘅做法。成個麵包會用600 gram 麵粉啦，咁所以我呢度咧就預備咗200 gram 嘅沙兜 starter， 咁啊 active 㗎啦，已經 fit 咗，琴日 fit 咗。咁如果想知我嘅沙兜 starter 點樣整嘅咧，咁睇翻我有個 link 啦。咁我以前都有啲片拍咗，咁你可以睇翻個 link 講我點樣整沙兜 starter 㗎啦。另外咧就我唔諗住純粹用白麵粉，所以我用2隻麵粉。嗱呢處咧就有隻美國嘅高筋麵粉，我就會用450 gram 呢個高筋麵粉。咁另外有一隻咧就係呢一個英國嘅 mixed grain 嘅麵粉，因為呢個會有啲種子喺裏邊，有啲 seed 喺裏邊咧，咁啊就係加少少 seed 落去咁解啫。咁我要用50 gram， 咁所以呢度就有 total 有500 gram 麵粉啦。咁500 gram 麵粉有200 gram 沙兜 starter 喺裏邊，即係100 gram 麵粉。咁呢度500 gram 麵粉加呢度裏邊有100 gram 麵粉，所以 total 就600 gram 麵粉啦。另外呢一個 starter 裏邊有100 gram 水嘛。咁所以我呢度咧就外加320 gram 水 ，total 就420 gram 水啦，420 gram over 600 gram 麵粉，所以呢個麵包係70% 嘅 hydration。大約2茶羹嘅鹽，11、2 gram 嘅鹽啦，跟住撈勻佢。咁有人咧就會係用 kneading 啦、搓嘅方法啦，有人揾機將佢打埋一齊啦。咁其實我就覺得冇乜需要，因為做沙兜咧，純粹佢幫你慳力 mix 埋一齊之外咧，其實你打佢打到出麵筋咧，就我覺得冇乜需要，因為沙兜需要嘅時間好長，同 yeast bread 唔同。咁可以用時間咧，佢一樣可以做到 build 到佢啲好嘅 gluten 啊 ，form 到好 strong 嘅麵筋出嚟嘅。咁而家最重要咧就係將啲麵粉 mix 埋一齊 ，make sure 咧就唔會有乾粉。咁跟住揾嘢冚住佢，擺翻半小時。擺咗半小時，咁啊首先做第一次嘅stretch and fold， 中文係叫摺疊啊。咁啊首先要喺個刀上面噴啲水啦，喺做嘢嘅地方噴水啦，雙手噴水啦，亦都需要一個呢啲咁樣嘅 scraper。咁啊，只係做咗4個啫，即係4次咁樣去復一嘢。咁啊，又係冚住佢擺半個鐘。做完第一次 stretch and fold 之後，隔咗半小時，咁而家就做第二次。咁其實呢一個步驟咧係會1連重複，即係每半小時做一次，前後就會總共做5次嘅。咁一樣啦，噴啲水落去啦。咁你會留意到咧，每一次每半小時咧，個包都有啲變化嘅，咁個面咧係會越嚟越 smooth 嘅。
好，咁又係冚住佢擺半小時。半小時過去，第3個 fold 啊，望一望個面咧 ，smooth 咗好多啦，明顯。咁其實每半小時做一個呢啲 fold 咧，你會 feel 到個包嘅 texture， 即係個刀嘅 texture 係好唔同，一路有起變化嘅。3次，咁又擺半小時，做第4個 fold。我睇到個包面係好大變化嘅，一路會越嚟越 smooth 噶啦。你都可以喺呢個時候咧檢查下嗰個 routing 嘅形成。咁其中一個做法就係睇下個膜，即係個 paint test 係做唔做到嗱。其實已經開始見到有噶啦，個膜出到嚟噶啦。咁當然即係未係好 strong 啦，仍然會爆開啦。其實我做麵包都好少做嗰啲咩 paint test 啊之類嘅，因為真係唔需要。咁啊，擺多半個鐘頭就會做最後第5個 flow， 再過半小時。咁而家咧就做最後一個 flow 啊。咁即係前後每半小時做一個啦，咁啊做第5個啦。咁啊，我都講啦，我就比較少做啲咩 window paint test 嗰類嘢，因為我唔需要。即管嚟出嚟睇下睇睇啦，嗱，睇其實可以掹到好闊，啲面筋都 OK 噶啦。好，咁呢個係最後一個 flow 啦，唔再做噶啦，冚住佢，擺翻佢個半鐘頭。又過咗個半鐘頭，咁而家佢基本上個發酵差不多啦，咁啊可以做 P-shape。個 P-shape 就首先灑啲粉喺個面啦，喺個邊度啦，最主要係個邊。重要嘅地方又灑翻啲粉啦，跟住咧就攞個面兜出嚟。咁咧呢個就純粹一個 P-shape 嚟啫。咁跟住再擺翻佢1個鐘就做 final shape。咁喺個包做完 P-shape 擺緊之際咧，我就預備定一陣間做 final shape。咁啊呢啲咁嘅 Bantam basket 啦。咁而家我用呢一個咧，就係一個長係27裏邊啦，如果外邊計就28 cm 長，咁咧就闊度咧就係15 cm， 高度咧8 cm。咁啊有啲不同種類、不同 size 嘅 Bantam basket 啦，咁啊係咯，咁啊都買幾多啊？我嚟做唔同嘅形狀、唔同大細嘅麵包用啦。咁最初買啲 Bantam basket 咧就喺 eBay 買，咁啊好多或者係亞馬遜啦、eBay、Amazon 嗰啲地方買。咁喺外國寄過嚟啦，咁喺啲英國啊、美國地方寄過嚟。咁嚟到香港之後就發覺原來 Made in China 咁咧，跟住之後咧就嘗試咗去淘寶揾啦。淘寶揾咗之後咧就發覺淘寶都有一模一樣，咁啊價錢真係平好多啦。因為喺英國有寄過嚟嘅話，連埋 shipping 一個呢啲咁嘅籃，分分鐘都賣成100幾200蚊。咁但係淘寶買就平好多咯。前嘅做法咧就即係一般人嘅做法啦，都常嘅做法就係喺個籃度就揼啲麵粉啊，揼啲 rice flour，final shape 之後咧就個包面向上封咗底喺底，咁我然之後將個面反落去。咁但係後來咧我又用咗另外一個方法，我覺得都相當唔錯嘅。咁我今次都用翻呢個方法，因為簡單啲、乾淨啲。咁就要揾將呢啲咁樣嘅牛油紙。咁我呢啲紙咧又係好正，
淘寶買好平一沓，咁啊攞張紙咧圍住個籃，咁啊搞掂啦！一陣間用 pre-shake 咗1小時之後，咁而家可以做 final shake。咁首先係灑啲麵粉上個煲上邊啦，跟住亦都灑啲麵粉喺做嘢嘅地方。咁啊 final shake 有好多方法嘅，咁我其實上次都拍過段片係專係講 final shake 嘅，咁今次都係用翻上次嘅方法咁做啦。個目的都係要令到佢個表面個 tension 最夠，咁跟住就可以有個好嘅 oven spring。基本上搞掂啦，咁嘅形狀相當挺喎，咁就咁擺喺嗰度咧都唔係點樣變形喎，咁就 final shake 就做完㗎啦。好，咁我呢個其實上次都一次講過啦，咁我呢個 final shake 之後咧就唔係個面向下，係個底向下，亦都再喺個面上邊咧灑多少少粉。冚住佢，擺落雪櫃。咁而家已經係晚上嘅差不多9點㗎啦。咁呢個包我擺落雪櫃，咁雪櫃我溫度大約係4-5度到啦。咁我會擺翻佢，聽日晏晝中午2點零3點先搞佢㗎。咁啊講講我嘅焗爐個 set up 啦，我就唔用呢一個Dutch oven 嘅，咁我就有一塊 pizza stone，咁下面亦都有個 tray。咁我而家咧就 heat up 個 pizza stone，咁就個 tray 仔咧就我嚟裝熱水用噶啦。咁我首先而家咧就將個焗爐 preheat 到去最熱，咁焗爐就 preheat 咗半個鐘頭啦。咁而家就可以焗個刀個包就攞出嚟，掃一掃啲麵粉，界少少花紋咯。真係少少，咁啊最重要係呢一刀，咁跟住喺個面就噴啲雪，可以入焗爐啦。再噴啲水。加啲熱水，咁我就會將個焗爐咧校到淨係開下邊發熱線15分鐘。過咗15分鐘，只係開下邊發熱線同最熱嘅情況。咁而家咧，我就會將佢turn to fan mode。咁但係咧，將個溫度咧就會調到去210度，亦都係15分鐘。咁過咗15分鐘之後，就將個包轉一轉身，望落都好靚仔喎。跟住再焗多15分鐘，夠鐘咁啊攞個包出嚟啊！哇，好靚仔！咁呢個時候咧，唔好搞佢，攤凍佢。咁啊 oven spring 都好靚喎，爆得相當之個衣啊都好靚喎。咁個麵包而家咧就非常之熱，咪攤佢先。咁喺呢個 process 咧，其實佢出咗焗爐之後咧，佢都仲係煮緊嘅。咁佢自己仍然煮緊嘅。咁如果你 close 啲聽佢咧，其實聽到啲突突聲嘅。
咁喺呢個時候就千祈唔好切開佢咯。如果你一切開佢咧，啲水蒸氣走晒咧，個包就反而唔鬆噶啦。咁啊，擺下佢先，擺到佢凍晒，起碼都半個鐘至1個鐘之後先至可以切。個沙兜就攤到凍晒，咁而家切開睇睇裏邊咩樣啦。聽聲就知好脆啦。靚仔，完全係一個靚仔嘅沙兜，裏邊好鬆軟。完全成功。